，Alan 過嚟。啊？喂，Alan，我知道今晚食團年飯，但係係啊好難做啊，幫我搞掂埋打單先啦。搭單好大搭喎。喂，Honey，外賣，咁你好識啦，真材實料啊嘛。OK，喂，我走先啦。喂，阿細妹啊，爹哋啊，今晚我翻唔到嚟同你哋團年啦，要好啲啊。爸爸食團年飯點少得你啊？發財好似生菜底，仲有咖喱牛腩啊，整翻啖啊！仲有乾燒大蝦，有幾少得脆皮燒肉同埋年年有餘啊！恭喜恭喜！左記一家祝大家迎春接福，萬事勝意，身體健康。